射翻俾佢噶啦，我哋試下啦。反射咒語。咪住，頭先你兩個講咩話？反射你啲咒語咯。反射咒語。反射我啲咒語，死啊！喂，靠我啊！我死啦！好嘢！我哋成功咗啦！爹哋終於俾佢嘅毀滅咒語毀滅咗啦！好嘢！我哋快啲翻去叫巫婆靚靚祝福煲湯啦！法術世界又變翻以前咁靚啦！嚟啦，毛毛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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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小子不怕風浪向前望，不會欠我艱巨，我能做到。毛毛，我哋係時候要睇下煲湯啦。好香啊！係咪煲好噶啦？材料就落齊噶啦，依家只係爭巫婆靚靚嘅祝福咋。好嘢！法術世界又變翻以前咁靚，所有小動物都可以好開心咁生活啦。毛毛啊，今次全靠有你，我先至可以揾到巫婆靚靚，多謝你。有你呢個咁好嘅細路仔做我嘅朋友，我好開心啊！我係你朋友，梗係啦，仲係好朋友啊！真嘅，唔止我㗎，仲有佢哋啊！佢哋咁多個都係你嘅好朋友啊！你哋真係我嘅好朋友，好多謝你哋啊！仲有你啊 ，Goody。好多謝你啊！乖啦，毛毛。好啦，我哋要開始啦。巫婆靚靚，請你祝福煲湯啦。咦？點解咁嘅？可能係我唔夠集中嘅啫嚇。毛毛啊，一齊嚟幫手啊！哦，巫婆靚靚，請你祝福煲湯啦！咦？唔得嘅，點解會咁㗎？冇理由㗎喎！巫婆靚靚做乜嘢唔出嚟祝福煲湯嘅？Goody，你冷靜啲先啦，你係咪落齊晒所有材料㗎啦？我落齊晒㗎啦，巫婆靚靚都喺度啦嘛。冷靜啲，我哋由頭諗過。冇錯，佢哋講得啱啊！會唔會係關優點事嘅咧？唔關優點事㗎，因為優點都唔係材料。優點唔係咁樣用㗎。好，我哋冷靜啲，我哋再由頭諗過。嗱，我哋諗下先，巫婆靚靚就俾爹哋用咒語困住咗喺個水晶球裏邊，所以出唔到嚟啊。咁只要消滅咗爹哋嘅咒語，巫婆靚靚嘅法力咪可以出翻嚟啦。係啊。咁點先可以消滅爹哋嘅咒語啊？消滅爹哋咪得咯，我哋都消滅咗佢啦。唔通爹哋佢未死？發生咩事啊？唔知喎。喂，點解會咁嘅？我唔知啊。大家伙啦，嗰邊啦，有隻大怪物嚟緊啦！
大怪物。係啊，佢不斷咁變大，而家成座山咁高喎，佢仲將所有嘢都吞晒落肚，冇你差啲俾佢吞埋啊！我知啦，一定係 Betty 俾佢嘅毀滅咒語搞到亂晒龍，而家變咗隻大怪物啦。咁點算啊？佢嚟緊啦，我都係走先啦。Goody，你快啲諗下辦法啦！冇辦法㗎啦，我已經冇晒法力，我哋對付唔到 Betty 㗎啦。咁點算啊？Goody，毛毛，唔使驚。佢就係巫婆靚靚。係啊，要對付 Betty，就要你嘅好朋友幫手。我嘅好朋友？佢哋啊！咁你哋肯唔肯一齊幫手啊？好多謝你哋啊！佢哋肯啊！每個小朋友手上面都有個法術印印。等陣間，當大怪物出現嘅時候，你哋就要一齊伸出雙手，齊心講出靚靚咒語。咁我哋就有足夠嘅法力去對付 Betty 嘅啦。但係我冇學過靚靚咒語啊！唔使驚，靚靚咒語就係嘰哩咕嘰哩呱，世界變得更美麗。記住啦，祝你哋好運，再見。唔該晒你啊，毛毛，我哋要快啲啦。咁多位小朋友，你哋手上邊係咪有個法術印印？俾我睇下。一陣間，當大怪物出嚟嘅時候，我哋一齊對高我哋嘅法術印印，然後好大聲咁樣講出我哋嘅靚靚咒語，咁就得㗎啦。靚靚咒語就係嘰哩咕嘰哩呱，世界變得更美麗。冇錯啦，就係咁樣。記住陣間要大聲啲㗎。弊啊！隻大怪物嚟緊啊！毛毛話係咪你嗰邊啊？唔係喎。Goody，係咪你嗰邊啊？都唔見啊！嚇？咁隻大怪物喺邊啊？喺後邊啊！嚟啦！我哋一齊舉起我哋嘅法術印印，然後好大聲咁樣講出我哋嘅靚靚咒語。準備，1、2、3，嘰哩咕嘰哩呱，世界變得更美麗。哎呀，啲法力唔夠嘅，點解會咁㗎？我知道啦，我見到好多爹哋媽咪啊，佢哋都冇舉手。也唔得㗎，爹哋媽咪你哋都要舉手啊！哎呀，嚟緊啦，小朋友捉住你哋爹哋媽咪隻手，一齊舉高佢，再嚟多一次。再嚟，準備，1、2、3，嘰哩咕嘰哩呱，世界變得更美麗。哎呀，啲法力都仲係唔夠嘅，冇理由㗎喎。係啦，咁點算啊？嚟緊哎呀，啦！死啦！小朋友，你哋有冇辦法啊？有啦有啦，佢哋講得啱啊，係優點啊！佢哋每個小朋友手上面都有好多寫住優點嘅紙仔㗎。冇錯啦，小朋友，你哋肯用你哋嘅優點嘅話，我諗幾難對付嘅怪獸，我哋都可以消滅佢㗎。嚟緊啦嗱，我哋一隻手舉起我哋嘅法術印印，另外一隻手舉起我哋嘅優點，只係咁揈下揈下，我哋再嚟多一次。快啲啊！準備，1、2、3，嘰哩咕嘰哩呱，世界變得更美麗。
好嘢！我哋成功咗啦！毛毛你冇事嗎？我冇事啊，你呢？我都冇事啊。咁多位好朋友，你哋有冇事啊？多謝晒你哋啊！多謝晒！巫婆靚靚嘅法力出返嚟啦！係啊，毛毛，我哋嚟啦。巫婆靚靚，請你祝福煲湯啊！得咗啦！毛毛，你飲啖湯啊！我係啊，只要你飲啖靚靚湯，然之後喺心裏邊諗住曾經關心過你嘅人，再講出靚靚咒語，咁你就有法力，令到呢一個法術世界變翻好似以前咁靚㗎啦！然之後，心裏面諗住曾經關心過我嘅人，而家講出靚靚咒語啦！嘰哩咕，嘰哩呱，世界變得更美麗。原來係我發夢咋。喂，玲玲，好開心聽到你把聲啊！係啊，我咪毛毛啦。咩話？乜我成日整蠱你嘅咩？玲玲啊，對唔住啊！玲玲啊，下個禮拜咧我生日啊，我想邀請晒一班好朋友一齊開 party 啊！你得唔得閒啊？真嘅？好啊好啊好啊！咁你咧記住幫我叫埋廖炸雞。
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係廖振輝。玲玲啊，頭先我都有諗住你同埋廖振輝嘅。哎呀，遲啲先同你講啦。好啦，遲啲見，拜拜。唔知點解，開心咗好多啊！送給毛毛，哎呀！咦，咪住先，邊個會送份禮物俾我啊？下個禮拜我先至生日喎。唔通有人提早送禮物俾我？睇下先。Goody，毛毛，今次全靠有你，我哋先至可以揾到巫婆靚靚，令到法術世界變翻靚咋。多謝你啊 Goody，我哋會唔會再見面㗎？梗係會啦，只要你想嘅話，我就會喺你嘅夢境度同你見面㗎啦。遲啲再見啦，拜拜。再見啦 ，Goody，好多謝你啊！